姑信啊嘛，即係呢個係叫 trend 嚟嘅，叫潮流嚟嘅。咁呢個叫特務風流。咁嘅意思即係話咧，其實呢個本來係一個錯誤嚟嘅，頂帽吹歪咗，佢冇正翻個衣冠。但係由於即係獨孤信太靚仔啦，太有名啦，佢連頂帽歪咗都靚過人嘅，個個咧仲喺度效法佢添咁。嗱，我由特保風流咧就諗到一個美麗嘅錯誤。咁你話飲姐做戲有冇錯誤咧？嗱，我絕對唔敢講佢有錯啊！如果我話佢有錯，我唔知有冇命行出呢個門口啊！咁但係咧，有人話佢錯啊嘛，係咪？嗱，我引用嘅嗱，我先講唔係朱耀昌話佢錯啊，不過有人話佢錯嚇。咁但係我又覺得咁有錯啊點？佢真係錯得嚟特別好睇喎！你真係落去唔好喎，真係。嗱，我舉一個例啦，唔係我講㗎呢句説話，我先講明嚇。好啦，有一個人咁講，嗱，你想知道呢個人係邊個，你自己揾辦法去揾佢啦嚇。佢話：如果講規條咧，佢係指任劍輝嚇。講規條咧，任劍輝樣樣都錯，但係佢兜翻一句，佢話：但係佢錯得好漂亮，其他人咧係學唔到嘅。咁呢句話係邊個講啊？好有份量嘅喎，係阿仙姐嘅老師喎，仙姐嘅戲曲老師孫楊夫人咧講嘅一句説話。咁孫楊夫人都係票友嘅都做京昆嘅嗰邊嘅戲嘅咁樣。咁當然佢講呢句説話係好有份量嚇。咁當然飲姐點樣錯咧，我就真係唔敢講啦。咁但係好明顯就係話，如果從一個演出嘅粵劇嘅規條嚟講咧，喺孫楊龍夫人嘅眼中咧，飲姐可能唔係咁守規條嘅人嚟嘅，佢係比較演出嘅時候比較靈活，比較有彈性。咁但係咧，由於佢唔跟規，佢都好睇啊嘛，咁所以於是乎咧，個人都想學佢，但係有陣時咧就會點啊，東施效顰啦，即係學到嘅型就學唔到咧嗰個精髓喺度咁樣樣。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嚟嘅。咁你話飲姐有啲乜嘢係所謂錯咧咁樣樣？舉個例啊，譬如我都係聽人講㗎嚇，我有啲保護咗自己先。飲姐出場裝身吊眉咧，佢個水沙咧就係用乾水沙嘅，唔用濕水沙嘅。即係一般嚟講，你要吊條眉直咧，你要浸濕咗個水沙，跟住綁咗上去，跟住個水沙一乾咧，一收縮咧，你嗰條眉就戚得直啊嘛。咁但係咁咧就好痛嘅戚到。咁阿飲姐唔使嘅，佢嗰個水沙做樣嘅啫。乾嘅，就咁照綁上去吊條眉咧，咁佢條眉又好直嘅咁樣。咁如果你話講規條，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如果你講規條咧，咦好似飲姐咁樣裝身咁樣上妝，唔係好符合規條喎。但係你又唔好理，佢出到嚟條眉就直過你，係嘛？你跟住佢咧，你唔試下你揾個乾嘅水沙嚟綁咧，你咁啊一字眉咁樣就硬係就唔好睇嘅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嘅例子啦，係嘛？當然更加經典嘅例子呢個就話寶珠姐講出嚟㗎啦。佢就話當年做戲。見到師傅咁做，咁阿飲姐教戲咧就永遠唔會將個程式講出嚟㗎，你出去跟住點做，咁通常就係嗱我出台做啦，你想台口睇嘅咁，啲徒弟仔梗係請苦仲滿學戲㗎啦咁樣，咁出到去咧做完之後翻嚟，咁寶珠姐咧就問下阿飲姐，你剛才出到去點解你琴晚啊左腳跪先，你今晚係右腳跪先嘅咁樣？咁飲姐話冇所謂啦，你行到嗰個位你咁啊左腳順咪左腳咯，右腳順咪右腳咯咁樣。咁你做佢學生都幾攞命㗎喎！嗱，但係中國嘅師傅就係咁，中國嘅師傅去到好高境界就係咁嘅。學戲大家可能經驗唔知啦，可能有部分係學緊戲啦，但係大部分都冇學戲。但係你哋學煮餸咧，你應該一定有呢個經驗。如果你跟一啲師傅咧，嗰啲叫初級班啊，唔係個師傅渣嚇。如果佢係教初級班咧，通常係講到足嘅，1/4茶匙鹽。2滴麻油，3滴都好似食得死咁嘅，即係講到明2滴。咁個徒弟因為初學啊嘛，咪跟足咯，1/4茶匙啊，2滴啊咁跟住咯。但係去到一個好高嘅境界，當然啲學生又要有咁上下水平，老師又有咁高境界嘅時候咧，會唔會咁樣講㗎？唔會㗎，係嘛？哇，老師老師點解你煮碟餸咁好食啊？嗰個老師點講啊？好容易嘅啫，鹽啊適量，糖啊千祈唔好咁多。咁講喎，咩叫鹽係適量，咩叫糖冇咁多唔知，但係嗰個經驗咁樣摸索出嚟。嗱咁所以如果我哋聽翻即係一啲前輩啦，或者佢嘅親戚嘅弟子嚇講翻出嚟嘅時候咧，會發覺係喎，即係話規條咧，其實阿飲姐喺演出上面嚟講咧，唔係咁重視，佢唔係唔識，佢唔係咁重視，仍然都係以一種演出嘅嗰種自然啊、彈性啊、靈活咧為主。咁所以我哋睇飲姐嘅戲咧，就完全可以感覺到呢個氣氛啊，係咪同埋呢個感覺咁樣嘅嚇？咁我哋譬如話舉一啲嘅例子啦咁樣，帝女花嘅唱片啊，灌錄嘅唱片佢入面咧其實飲姐咧有一句歌詞佢係個字係調轉咗嚟唱嘅，就係黑絲嗰一場。黑絲嗰一場咧，生離愁疊疊，其實應該係死別恨重重嘅。
因為生離係對死別㗎嘛，上面下面兩句係咪？咁但係飲姐喺唱嘅時候咧，佢就將別同埋恨兩個字調轉咗嚟唱，調轉咗嚟唱，你翻嚟留意下，佢調轉咗嚟唱。咁佢雖然係調轉咗嚟唱，即係話如果錯呢個係客觀嘅錯誤啦，係咪？咁客觀嘅錯誤好啦，到喺舞台上面真正有人執翻呢個戲嚟做嘅時候咧，嗰、個老官跟翻啱嚟唱係死別恨重重咧，硬係有少少隱字喎。但係喂，你係咪應該唱翻死恨結重重先至得咧？咁樣即係飲姐嗰個魔力就係咁樣，我係調轉咗個字嚟唱，你係要跟翻。可能有啲好多戲迷聽嘅時候，你唔覺得佢唱錯，因為佢兩個字都側聲去唱落去就好順流，一過咗，你翻去可以試下執下，我專嚟執下啲咁嘅少少嘅錯漏，咁我又覺得有幾有趣。哇，係喎，真係你唔得服佢嘅錯得幾有道理㗎嘛，係嘛？又譬如好似紫釵記咧，紫釵記嗰個即係光碟電影版啊咁佢唱主題曲嘅時候咧，佢話看定影方區不禁搖動啊嘛，從前望夫山半，其實嗰個歌詞原本就係半 K 大定律嘅，半 K 即係 K 質傾質咁樣。咁飲姐嗰度唱咧就唱咗子嘅，係半子大定律嘅。咁當然你話半子係咪解唔通？我覺得都解得通係嘛？咁但係原本咧就唐哥嗰句歌詞填嘅時候就係半 K 嘅 K 質嘅 K 咁樣嚇，咁但係一平一質嘅呢度字，咁所以你發覺嗰度飲姐唱到嗰個位咧，嗰、個位唔係好順暢嘅，因為應該唱平聲嘅嗰個字 K 係平聲啊嘛，耳係側聲，咁唱去就唔係好順嘅咁。但係咧其他嘅老官執翻呢個戲嚟唱，跟翻足嚟唱半 K 大定容咧，你即刻嗰個位好似〜咦，好似唔係嗰回事咁喎，係咪？因為你即刻諗到飲姐唱嘅時候係唱半子嘅咁樣，咁呢啲係一啲小嘅瑕疵啊，因為佢當時唔會話一個字錯就即刻剪咗段片，我諗呢個大家都知啊。好明顯《帝女花》入面仙姐唱香夭嗰度都係好明顯嘅穿班㗎，但係佢都唔剪㗎。你哋有冇睇到？應該睇到啦，即係電影版本嘅《帝女花》，佢唱地老天荒咧，跟住轉身一個俄語㗎嘛。一餓落去嘅時候，後面嗰件衫咪勾住咗嗰個柳枝嘅，跟住仲要勾到行晒，仲彈翻轉頭咁樣。我成日睇我唔明仙姐咁尖尖嘅人，一定要剪咗嗰條片，肯定佢唔剪得嘅，即係話可能喺嗰個條件啊、客觀條件上面咧係唔容許都唔定。咁所以當時嚟講唔會話因為一個字唱錯咗或者調轉咗個字嚟唱咧，即刻要剪咗條片，未必係咁。咁但係留到今日咧，呢啲少少嘅瑕疵咧，我覺得真係所謂好似側冇風流咁嚇，即係話你係跟住佢咁樣錯都似似地樣啊，不過千祈唔好東施效顰啊。咁又譬如好似咧呢啲唔係牽涉對錯啊，而係話一啲獨特嘅表演方法或者唱腔。咁譬如好似飲姐咧，飲姐好着重係嗰個旋律嘅，我嘅感覺嚇，即係我係一個非專業嘅觀眾嚇，佢係好着重嗰個旋律。至於嗰句歌詞係點咧，就唔該你自己去聽，佢就唔會理你嘅。總之嗰句歌詞咁樣填，個旋律咁去我就照去㗎啦。咁所以當李益咧一見到霍小玉嘅時候咧，咁李益介紹自己就我原是隴西人啊嘛，係咪？咁呢句都好經典啦。咁但係招雞嘅意思就係我原是跟住隴西人，因為佢係隴西人啊嘛。咁但係飲姐就唔理你啦，佢跟個旋律去，就我原是隴鴨，仲要啞添喎，跟住西人。咁有啲唔生性佢就話原來佢係西人嚟嘅，鬼佬嚟嘅，咁就唔可以咁講，因為佢句歌都未唱完，係咪？但係呢個唔牽涉對錯，佢事實係可以咁樣黐嘅個字。咁但係咧，我就聽過我去睇輝哥阮兆輝做個紫釵記啦。咁佢唱呢句歌嘅時候咧，輝哥咧明顯就係要以嗰個曲詞嘅意思咧為主導，佢就將嗰個前後嘅字咧，捺嗰個字咧，佢就係我原是喺個士字嗰度停，就隴西人就黐後面嘅，我原是隴西人，佢係咁樣黐法嗱，又亦啱。咁但係咧，我當時發覺我冇乜所謂喎，我發覺我隔離嗰啲觀眾就硬係好似有啲暗湧，你哋知睇嘅咩叫暗湧㗎啦？即係想柴台又唔柴嗰種叫做暗湧啊，咁，即係好似有少少係咪咁㗎？即係聽慣咗耳鬼就係佢係西人嚟㗎嘛，點解變咗隴西人咧？嗱，好奇怪嘅咁。嗱，呢個我先再説明，唔牽涉對錯。事實輝哥嘅唱法係對，飲姐嘅唱法亦都對，但我想説明就係話，如果從一個意思飽滿交代清楚嚟講咧，就輝哥嗰個點法咧，嗰、個字嘅點法就合理一啲語啊，咁但係我唔係同你講合理嘛，因為佢從來都唔講呢回事，我天馬行空，咁佢又唱到好順嘅。嗱，咁呢個唔係一個孤證嚟㗎，唔係淨係一個例。譬如話西樓錯夢嘅病誤嗰一節咧，咁余叔爺亦都咁唱啊嘛，並喘不聲歌啊嘛，咁點解係並喘？
不升歌嘅，應該係上而下翻嘅點法。咁啊，飲姐嘅唱法亦都係唔理你死我，總之我嘅旋律就係咁啦，並選不亞，因為嗰個日升字嚟啊嘛，佢又要亞啦。